佢就係我細佬 George， 佢就係豬太太，佢係豬先生，我係 Peppa， 送俾倉鼠醫生嘅大禮物。Peppa 同 George 帶住金魚高迪嚟到寵物診所做檢查。哎呀 ，Peppa 同 George， 你哋好嘛？你好嘛，兔爺爺，你喺呢度做緊咩啊？我帶拉做嚟呢度做檢查。Nigel 係兔爺爺嘅寵物榮譽。你幾好嘛 ，Nigel？ 你一定要確保你隻雀仔可以得到充分嘅休息，咁佢好快就會好似其他金絲雀咁唱歌噶啦。哦，真係個好消息啊！再見啦。下一位請入嚟啦。到我哋啦，拉做。你好嘛 ，Nigel？ 等我睇下你嘅情況先。佢睇落冇咩問題喎。哦，咁就好啦。佢有空間可以做好多運動。有時我真係好想可以好似你咁樣啊！我需要做運動嚟保持身體健康，但係我根本冇時間。點解你唔試下跑步呢？我就係靠跑步嚟健身噶啦。但係我診所實在太忙啦。做嘢嗰陣都可以跑步噶嘛。咁好啦，我會試下噶啦，或者由而家起我就開始跑步。倉鼠獸醫嘗試以跑步嚟健身。係咁，再見啦，倉鼠醫生。好，再見啦，兔爺爺。下一位入嚟啦。到我哋啦。輪到高迪啦。你好啊，忙到停唔到。我最想就係咁噶啦。請問倉鼠醫生，點解你會喺度跑嚟跑去嘅？我喺度跑步，咁可以保持身體健康。唯一嘅問題係，我喺間房度又跑唔得遠喎，我一定要耐唔耐停一停，轉個身，效果好似唔係太理想。總之，再接再厲，繼續加油啦，高迪！千祈唔好唔記得要飲多啲水啊！多謝啊，倉鼠醫生。再見啦！拜拜。Peppa 同 George 返緊屋企啦。嗰個咪係兔爺爺你？你好啊，兔爺爺，坐唔坐順風車啊？多謝晒啦，不過我想跑步翻去，我要保持身體健康啊！倉鼠醫生都好似你咁跑步做運動，不過空間唔夠，所以冇咩效果啊。咪住先啊，或者我可以幫佢做啲嘢噶，跟我嚟。呢度係兔爺爺嘅修船廠。而家我哋就開始整嗰樣嘢啦。但係我哋需要整啲咩啊？一份送俾倉鼠醫生嘅禮物，可以幫佢見到新嘅。我哋需要用嘅呢啲嘢，仲有呢啲，差啲唔記得，仲有呢啲添。我諗應該會用到洗衣機上邊嘅配件嘅。你會點利用呢啲冇用嘅垃圾嚟整嗰份禮物啊？呢啲絕對唔係垃圾嚟嘅，豬太太。其實呢堂梯真係好有用噶，仲有呢個都係啊。哦，你係咪準備做旋轉木馬？唔係啊，咁係咪整緊可以爬艇嘅水池啊？唔係。你覺得兔爺爺整嘅會係咩啊 ，George？ 恐龍？唔係。而家要用花紙包起佢。兔爺爺喺度包緊禮物。包好咗啦。太好啦！係我咁耐以嚟見過最大份嘅禮物啊！冇錯啊，呢份禮物大到連車都放唔落啊！唔緊要嘅，我哋可以一路碌佢過去噶嘛。兔爺爺一路碌住呢份禮物，又嚟到倉鼠獸醫嘅寵物診所啦。呢啲係咩聲嚟㗎？我哋有份禮物要送俾你嘅，倉鼠醫生。真係好多謝你哋啊！我真係好想知係份咩禮物啦。係咁，你不如拆開佢嚟睇，睇下裏邊係啲咩啊？係咁好啦。哇，真係好犀利啊！不過請問呢個係咩嚟㗎？只要將佢安裝喺適合嘅位置就得噶啦。上去啦，咁你就可以跑步啦。係咁好啦。呢個真係太神奇啦！原來係個倉鼠跑輪嚟啊！冇錯啊，每隻倉鼠都應該要有一個啊！倉鼠獸醫中意倉鼠跑輪，所有倉鼠都中意倉鼠跑輪。